今朝我哋收到個匿名嘅電郵舉報，話有人涉嫌行賄海關人員偷運錢入境。拳館係攞健身牌，俾人查牌踢到嘅機會細好多，係私煙散佈嘅好地方。忘記頭先場拳，專心捉棋，棋賽唔夠佢玩就拖佢時間，拖到下 round 拳賽再 KO 佢。人哋話晒長期爭咗拳協嘅，連咗俾咁多錢搞拳賽，咪應酬下咯。你唔為個徒弟諗，都有拳壇諗。先贊助你50萬，咁咪即係賄賂啦！幫人唔代表你可以犯法㗎。為咗賺錢，我乜都可以做。行啦！喂，你手做咩？你唔好搞我，你有咩事要問我？程德明，請你交出你嘅證件，停職查辦。點解你要咁害正常？針對自己人對你有咩好處啊？你將啲犯人繩之於法，就係你做 ICAC 嘅初心。我寧願做殺人犯，都唔想做垃圾仔。你真係可以咁冇人性？我係犯法啦，當咪犯罪啊嘛！